Hello，大家好，我哋係意遊廣播站 EO Media House 嘅主持人，我係阿俊，我係阿 Yan 啊，係啦，又嚟到我哋新嘅一集 EO Media House 啦。咁今日講啲咩咧？今日我覺得要講少少乾貨啊，即係咯，唔開腦洞啦，唔開腦洞啦，因為乾貨都有腦洞嘅。都得係，但係呢一集咧，真係我哋設身處地自己用咗14年去得翻出嚟嘅一啲乾貨、一啲經驗啦。因為第一集我哋都有講過啦。咁今集嘅主題係咩啫？啊，冇錯啦，我而家開啦嘛。哎呀，你等急啊嘛。係就係第一集我哋都講過啦。我同阿 Yan 係夫妻，跟住一齊創業咗差唔多14年啦。哇，已經14年嘅啦。係啊，不知不覺地就14年啦。咁即係點講咧？我講我自己啦吓，因為呢個題目係我起嘅，但係我去諗嘅，但係我冇同阿 Yan 去溝通過嘅。係啊，我每次我都唔知嘅，我唔知佢想講乜。但係佢有同佢提過一嘴啦，咁就我覺得啦，呢14年咧，我覺得原來創業改變命運呢個命題啊，其實係個坑嚟嘅。我個人認為我用咗14年，即係嘅一種痛苦嘅經歷啊。你竟然覺得呢14年痛苦嘅經歷？難道你冇嗎？咁其實咧，我覺得我自己咧就總結咗10個創業嘅真相嘅，即係我真係唔覺得創業係可以改變命運。咁究竟今日嘅主題係咩嘅啫？其實就係創業改變命運係個坑，你認唔認同呢？創業改變命運係個坑啊！咁我會諗，首先咩係命運啊？命運就係係咯，其實命運係咪上天已經安排好嘅咧？定係我哋人生自己行出嚟嘅？呢樣嘢其實真係好睇每個人諗，因為我哋係啊，我哋成日都講，其實命運係咪已經注定我哋自己喺度代入緊我哋嘅呢個人生嘅呢個劇情喺度演緊我哋自己嘅呢種演繹咧，係咯，人生如戲，定係其實我哋唔信命嘅，我哋就自己行出嚟嘅。命運係咩嚟嘅咧？所以係咯，你點睇啊？哇！呢樣嘢都好神奇啊，因為咧我之前咪冇接觸到玄學方面嘅嘢嘅時候咧，我成日都覺得係自己努力就會改變命運嘅嗰種感覺，即係我會覺得你越努力，你就會越幸運，你嘅命運就會越好啦，越順啦，係嗰種感覺咯。但係咧呢1-2年，我開始有接觸一下呢啲玄學嘅知識之後咧，我又會覺得，哇，有啲嘢唔到你唔信命。係啊。所以到底創業呢件事係咪真係可以去改變命運嘅咧？因為即係我講啦，我總結出嚟第一個真相就係，創業其實唔係捷徑。其實佢係一個最難嘅彎路，其實反而係你點睇咧？創業係咪捷徑咧？即係人生去改變命運嘅最快嘅速度，最快。其實我哋就成日都講話就創業啦，尤其是潮州人，我哋成日講話做老闆，咁激動做乜嘢？唔好去打工，係嘛？係咪捷徑咧？其實唔係。講到創業，我就其實因為真係太多坑，太多痛苦。火都嚟啊！我覺得佢好似。我覺得。有好多嘢，當然，真係經歷呢啲嘢係冇白費嘅，肯定係咪？我哋就會一步一腳印，呢啲都係自己為自己嘅一啲認知去埋單，但係咯，所以會比較激動。我覺得回答翻我啱先個問題就係創業到底係咪一個捷徑咧？即係，但係我覺得佢其實都係一條幾坎坷、幾難嘅一條彎路咯。你點睇咧？我覺得創業係可以改變到命運嘅，係可以改變命運嘅。係，點解咧？佢係一條捷徑嗎？唔係，睇你點睇命運係啲咩嘢？
如果你覺得命運係而家你講嘅嗰個價值觀會賺好多錢，咁唔係呢樣嘢。即係佢唔係可以賺好多錢嘅，即係未必可以賺好多錢。喺我身上睇就知冇噶啦，係咪而家？但係點解我會覺得佢係可以改變命運咧？因為我會發現原來咧，我有好多關於人事物嘅認知啊，係因為通過我創業呢件事而增長咗我嘅認知啊，即係佢會增長咗我對於呢啲人事物嘅生命啊呢啲嘢嘅一種維度會升高咯。即係會有好多唔同嘅體驗，有修煉到自己。明白。係，所以我覺得命運係咩咧？就係你讓自己的生命活得就會更豐富一點。更豐富，就是酸甜苦辣都會有喺入邊。係唔係話淨係得好噶嘛？係咪？明白。就係痛苦亦都係體驗。明白。雖然就係依家唔係講嘅話，唔係佢哋成日講嘅話，不要歌頌苦難啊咩咁樣。係啊，我都唔歌頌苦難，只係你點樣會令你將一樣嘢本身佢，我覺得創業可以令你將一樣本身係苦難嘅嘢，將佢會令你轉化咗你角度去睇嗰樣嘢，會變成一種唔係苦難，你就會好舒服噶啦。我點樣講呢句話咧？我覺得我冇組織好呢個語言啊。即係其實佢可能係一個修行，會唔會係一種修行？係啦，就係有時候就有啲似一個細路仔，佢會覺得食唔到眼前呢粒糖，佢就覺得哇天要冧落嚟啦，好傷心，好嬲咁樣。但係咧，當佢即係好似我哋攞唔到結果就會好，但係咧點解啊？當佢到咗長大咗一定程度啦，佢又係嗰粒糖，但係佢唔去，佢有可能會變成佢自己唔會去攞，而佢唔覺得痛苦，佢可能覺得係件好嘅事情。可唔可以再講具體少少咧？哎呀，呢種感覺點講咧？就有啲感覺就好似話，我如果係冇創業嘅話咧，我可能係會喺一個好單一嘅工種或者單一嘅維度去睇一啲事情咯。但係當我即係可能會好，我會更加自我一啲嘅，我反而會覺得，創業反而會令我更加理性，唔係理性，係，OK，共情能力反而會更強。我明白啦，即係可能創業就會會令你更加從唔同嘅維度去思考一件事，係啦，佢會令我嘅即係唔會太過以自己為中心。係啦，冇錯，同埋睇嗰個人。同埋睇即係我如果以前嘅話，我對對方嘅話，可能就係好單一咁樣。我覺得呢個人就係已經有呢一刻同佢對接好就算噶啦嘛。但係咧，當我創業之後，我會發現我可能人與人之間嘅嗰種聯繫啊，我會諗得會比我以前更長一啲。跟住會唔會話即係？唔會話從單一方面去睇一個人，明白，係，即係可能佢嘅缺點或者咩，你可能會全方位去分析佢嘅缺點同優點，係啦，會多啲會去同呢個人，即係唔會淨係睇表象，係啦，冇錯啦，會睇佢嘅本質，係啦，呢件事嘅本質或者呢個人嘅本質。去分析呢件事到底嘅嘅問題所在。一件事情如果我未創業之前，我會覺得我淨係會睇到佢嘅單一嘅一個結果。但係實際上，我覺得呢個世界呢生活入邊有好多事情，佢唔係得一個結果嘅。即係可能係蝴蝶效應咁，可能呢件事又會影響到下一件事，下一件事又可能會影響到呢件事，所以。可能你做嘅好少嘅事情，好少嘅動作，可能都會影響到另外嘅事情。甚至以前可能會自我催眠自己，自己聖母化自己。可能我覺得我自己幫咗個人做咗一件善事，但係咧，其實有可能係好心做壞事添。
係明白啦。即係創業之後，我對於睇事物嘅維度更多咗。明白啦。咁其實我可唔可以總結一下，就係其實創業令你去放大咗你嘅優點同缺點，將你真實嘅性格啊、能力啊、格局啊去體現出嚟，即係可能會有好嘅嘢或者有唔好嘅嘢，但係你去重新去即係啱先講嘅修行啦，去修煉翻你自己。你唔發現呢樣嘢嘅話，你係唔會諗住去邊噶。明白。可能就係你如果係一個好單一嘅工作，你冇創業啦，你可能好單咁生活，你可能只會諗到一個維度嘅思想，即係睇事情可能只會係好片面，諗到呢件事發生咗係好嘅或者唔好嘅，你就會諗，即係會從呢個方向。咁嗱，你話佢係咪改變命運啊？又講到命運啦，係咪？係啊。如果你好片面咁樣去睇嘅話咧，咁我會覺得你嘅運就反而會少，因為你多維度去睇嘅時候，你會有另外嘅唔同嘅諗法，你嘅心態都會轉化噶。係你當你睇一件事係好消極嘅時候，你淨係見到佢消極嘅嗰一面嘅時候，你就會你肯定會對於你嘅嗰個生命嘅體驗感又好，事物嘅體驗感係冇咁好噶嘛，係咪？明白。係啊，咁如果你慢慢有唔同嘅維度啊，你嘅諗法多咗，眼光又大咗啲，咁你睇嘅維度又唔同咗嘅時候，你會發現呢件事除咗話表面上睇嘅呢個消極維度之外，佢其實仲有另外一個面嘅咧。即係可能創業失敗都未必係壞事。係自我催眠咯，係咪會咁樣？所以都唔係自我催眠嘅。係，我覺得阿 Yan 咧都係，佢都係咁。當你多咗呢啲方面之後，你一個人變得更正向啲又好，或者你對一件事情嘅睇法多樣啲嘅時候，你嘅出路係咪多啲啊？冇錯。你嘅維度多啲嘅出路多啲，咁你嘅運會唔會好啲啊？其實所以我啱先就想講，我話阿 Yan 其實都係一個越嚟越有運氣咯，好有正能量，同埋佢嘅磁場係好高嘅人。搞笑呢樣嘢我都係我覺得我喺佢身上學到嘅嘢咯，呢個嘢。但係其實我自己都有去思考，即係真實嘅體驗感係好痛苦啊！我自己都有去思考，究竟創業到底創業即係創業，通常我哋所普通人諗嘅創業就係可能我開個鋪，或者我開個餐館，或者我開個我做一個事業，我幫人哋做代工或者咩咁，係咪？我哋普通人諗嘅嘢就係啊，或者我做啲產品出嚟賣。但係其實我成日都覺得創業咁樣去做呢啲實業嘅賽道啦，即係所謂啱先講嘅都係。所以你更理性啲。係我更理性，其實我覺得理性嘅角度去傾呢樣嘢。呢種實業其實真係好重資產嘅，即係我會成日覺得想飲牛奶又點解一定要自己去養奶牛咧？即係呢件我咪成日講嘅係咪？即係我覺得，因為養奶牛你先知道即係隻牛係點樣，係啊。所以有啲人係 enjoy 嗰個過程。所以即係每個係啦，冇錯啦，每個人嘅諗法真係唔同嘅。我同阿 Yan，其實我覺得我哋今日溝通唔係話一定要去達出一個咩乜嘢關鍵嘅答案，亦都唔係話我同佢冇確定嘅。其實我同佢冇錯，我同你都係思維角度好唔同嘅人嚟嘅。係咯，我都唔明點解可以同你做 partner 嘅啫。即係我理性啲去諗，其實我好簡單，我真係希望賺到錢啦咁。所以我會有時我都會去反省我哋呢10幾年去做實業呢條賽道啦，即係做服裝呢條賽道，包括生產啊，包括咩，其實真係好重資產。我就會到而家我就會前2年我就會諗，其實我哋要改變命運係咪更加容易啲嘅渠道，就係去比如炒股啊、炒加密貨幣啊，呢啲係咪更好嘅選擇？哇！呢樣嘢我都好想反問你啊。問啊！真係你從呢方面賺到錢啦，你有冇改變到命運啊？未賺到錢，所以都係可能係啦。你呢個問題真係問得太好啦，因為原來咧，咁呢個有答案啦，就係原來你唔係一個好叻嘅人，你就算創業定唔創業，你都未必賺到錢。就算有更好嘅賽道，有更好嘅方式，有更好嘅呢種風向，你就算踩中咗，你其實都未必賺到，因為認知決定。
其實我覺得好多時候認真啲諗啦，即係其實可能自己認知都未夠，咁但係呢10幾年其實我都好多謝呢個，即係我哋去做呢個事業啦，因為呢個事業令我就可以認知提升得更多啦。乜嘢係命運？仲係依然呢個問題啊！我都係覺得。咁係啦，就係你嘅一開始覺得佢可以係改變咁樣，係因為你覺得係你諗住賺錢係咪啊？但係如果佢個目的唔係為咗賺錢，咁係咪就講得通好多嘢咧？其實就係我哋可能係交咗好多學費喺度做創業，但係其實就係一種成長。對於個人嚟講，我覺得係成長咗好多。即係如果冇做呢件事，我覺得係你啱先講啦，就係可能會好單一個維度。我唔係講緊開心定唔開心，快樂定唔快樂，因為有好多人嘅快樂未必係物質上嘅，我覺得係啊。即係我對自己嘅認知啊、性格啊，都體會咗好多咯。其實你覺得你有冇變啊？創業咁多年嘅性格有冇變咗好多啊！即係我自己嘅脾氣啊，即係冇咁暴躁啊，就睇嘢同埋會三思，咁咪改變咗命運咯，進多三思而後行咯，冇錯。咁呢個話題又講通咗啦，冇錯。係，所以原來呢一集就咁樣啦。係，當然未啦，因為呢個只係我用一個觀點就已經只係第一個真相啫。信呢樣嘢啦。好，咁呢個第一個真相，我覺得我係被你嘅觀點去有所打動嘅，因為啱，我覺得呢種討論係非常之有必要，都係反省自己。你嘅就好似你咁講，我覺得你啱先講咗一句話好又啱嘅，就係創業放大咗我哋自己自身嘅優點同缺點。我覺得我有時候係一個好糾結嘅人嚟㗎，同埋係一個即係遇到困難嘅時候，我就即時就會有一種退縮，有嗰種感覺嘅。就係，但係咧，偏偏你創業嘅時候，你又必須佢一定就要去面對嘅，去直面嘅。你唔使創業嘅時候，其實尤其好似我哋呢啲咧，都冇離開過屋企人嘅嗰啲咁樣，其實你現實生活入邊，你真係冇接觸到咁多嘅咩咯，甚至父母又好，身邊人啊，我哋冇離開過呢個城市生活咁樣。我哋一直都係一個比較舒適嘅區域入邊。明白。雖然而家創業，我哋都依然，我覺得對比於嗰啲去咗異鄉度創業嘅人嘅話，我哋其實都依然係比佢哋要舒適嘅，係咪啊？冇錯。好啊，咁其實呢個就係我覺得就係總結出嚟嘅第一個真相咯。即係其實創業係可以改變命運嘅，我覺得。即係，但係只要唔好去淨係諗住錢嘅方向，其實佢係可以改變好多嘢。係啊，改變，至少你話你改變咗你嘅性格咯。冇錯。係咪啊？係。咁你覺得你改變性格係，不過我覺得你應該係覺得係好嘅，你先會去變。當然啦，因為如果唔好，你可能到而家都未變。係冇錯，我覺得真係改變咗好多，因為至少脾氣暴躁啊，同埋冇咁急啊，同埋三思而後行呢樣嘢，我覺得都真係改變咗好多。我覺得佢都有改變到我性格㗎。我創業之前咧，我覺得我唔多識去表達，或者我唔係好想去同人哋傾咁多呢啲嘢。就係會，我會收埋一啲。咁而家你創業咗之後，可能會更加善於去表達自己，可能係咪？係啦，就冇咁怕醜咯。好，咁我哋啱先講第二個真相就係我總結出嚟嘅，就係冇方向嘅努力。係咪就係淨係感動自己嘅消耗咧？冇方向嘅，即係我哋成日講噶啦，係啦，就係話其實你可能係一個錯誤嘅方向喺度努力緊嘅啫，即係一定係要有方向嘅，定係其實都唔需要有方向。哇！呢樣嘢講真，我呢排都有啲被呢個嘢陷入就係啊！因為我哋而家我呢排有諗呢個問題，因為經常都有人話其實努力有咩用咧？其實話努力即係選擇先重要啊！咁甚至係啊！而家好多呢啲，而家甚至喺度講話你努力，但係你個方向可能係錯嘅，都係冇用嘅。咁其實咁咪打破咗我哋其實呢幾十年好多。我唔中意人哋講話你淨係努力冇方向係錯啊咩咁樣？定係你要？我覺得呢啲全部都係片面嘅。我覺得你既要努力，
亦都要去一邊努力去揾方向。努力係基礎咯。係啊，你冇努力，你點知咩方向啊？我覺得，就是你前面係一條唔知咩路，跟住你就一直喺度估方向，係估唔到嘅喎。即係都係要去做。係啊，咁你一邊做，你先越行近嗰個前面，話唔定前面係個花園咧，又話唔定前面係個懸崖咧。咁係你即係你要做咗，你先會知道咯。咁你亦都有時候我都有諗，啲人話方向係啱定錯，咁其實未做之前你都唔知噶。係啊，咁你點？所以佢哋好搞笑，我覺得呢個樣嘢佢講得多，淨係成日都話選擇大於努力，係你真係行到嗰個一邊，你嘅認知可以令你知道前面係花園定係嗰個係懸崖嘅時候，你先至可以話選擇啫嘛，係咪？咁我相信你係咪係認同努力一定係有回報咧？努力未必會有回報嘅，但係努力你至少仲有機會睇到回報。即係話你如果你躺平啦，你基本上就係好難會有得到一啲咩收穫啦。好舒服咯，幾開心啊！收穫咗舒服。呢排關咗間鋪咪 hea 下 hea 下，幾舒服啊！我都明白，所以我覺得依然都係唔絕對嘅咯，唔絕對嘅。係啊，唔好咁絕對啦。你咁樣講，我會覺得死啦！我又冇做嘢。係啊，有時行落嚟都會覺得，頂自己冇做啲。所以我咪話我呢排有諗呢樣嘢咯，因為呢排行落嚟啦嘛，我就有喺度諗你講嘅呢樣嘢咯，即係冇方向嘅努力係咪感到自己嘅消耗啊？我覺得都會㗎，有時候會咁樣諗啊。但係咧，我覺得痛苦嘅唔係你話要去努力啊，係你就好神奇，就係你明知呢前面係個懸崖，但係你都要跳，你都有一種忍唔住想。你就成日以為嗰下邊話你跳咗落去下邊係真係另外一個世界，更有咩咧？更美好嘅一個仙境。咁如果係嗰啲理性嘅，我就覺得我哋呢啲係死蠢咯。係咪啊？其實都係就係我之前都係重複強調講嘅，都係個人嘅選擇。但係當然呢個選擇你要建基於自己可以承受嘅範圍內咯。係，冇錯冇錯。冇人話俾我聽係一定咁噶嘛。我想講就係，其實我作為一個潮州嘅家庭出嚟嘅女仔啦，唔好咁樣講先啦，就可能係個女仔嘅咁樣啦。咁父母好多時候其實就會經常會比較傳統啲咁話，女仔人家唔使做得咁咩啦，係咪？但係其實冇人可以幫你過你呢一世噶嘛，係咪？冇錯冇錯。我覺得如果成日都要咁樣諗，勇敢一啲咯，都係。係啊，成日都要咁樣諗話，要按正確嘅路。其實講真嗰句，好多父母嗰陣時都話你努力啲讀書，考大學你就係正確嘅路嚟嘅喎。咁究竟而家睇翻又好似唔係喎，因為 AI 出嚟之後。咁你究竟你可能真係按住嗰個係咪叫做方向啊？我想知。中國呢啲應試教育，你覺得佢都係一個方向嗎？咁你就好努力，好努力。有啲人真係好努力，好努力考到大學嘅喎。係嘛？咁你覺得你係感動自己？你都唔承認自己咁樣咩？明白。係啊，所以我覺得這個命題其實係咯，有彈線還是有基線嘅那種感覺。明白，反正都係勇敢一啲啦，係咯。冇答案嘅感覺，我覺得呢個。好啦，咁我再發現嘅第三個真相就係喺兄弟情義喺呢個利益面前咧，其實往往都不堪一擊。會唔會係咧？因為其實你有冇同人合夥做生意嘅經歷？我覺得我真係唔係一個理性嘅人。講嚟聽下。都係唔好學我咁樣咧，定係點咧？因為我會覺得我都好想了解下你嘅諗法係咩？會遇到呢啲情況，係會遇到呢種情況，經常性都會聽到，係咪？係拆夥，跟住係啊，跟住就鬧翻咁樣。係，但係咧，我覺得我會寧願提醒自己，做翻個
好人咯，自己舒服啲。何謂好人呢？都唔係話好人，都唔可以講好人。就係、哎呀呢樣嘢你真係問到我啦，好大嘅命題咯，呢個其實係真係係啊，利益係咪先係最重要？唔係利益，係而係我覺得利益仲唔難啊！喺我面前，我覺得我會揀兄弟情義，唔係話揀利益。但係當你遇到一件事情，你可能有2個兄弟，你唔係 hurt 呢個就 hurt 嗰個，你硬係一定要 hurt 嘅時候，嗰樣嘢先仲加難啲。即係選擇，即係反而我覺得我反而覺得利益係唔難選擇，我寧願會揀兄弟情。係明白。但係咧，有時候你創業咗之後，我會發現你做嘅呢樣嘢一定係一定係要面對一啲人性嘅，一定係會令對方好唔舒服嘅，好多人性嘅呢個考驗嘅。但係咧，如果你唔做呢件事情嘅話咧，你影響嘅面就會更加闊，更加廣。所以其實喺即係創業啊、合夥人呢啲入邊，其實都最重要，真係可能要坦誠，大家一齊溝通。係啦，咁我做咗，我覺得無論係好定唔好，咁可能係啦。跟住，因為冇標準㗎，你無論做邊一步，你都會 hurt 到人。明白。係啦，但係你又唔可以話唔去做呢件事情。其實明白啦。好考驗人性㗎，我發現真係好多嘢，其實都即係，尤其是創業啦，真係好考驗人性。但係咧，佢雖然好考驗人性，但係佢又可以令你去反省翻，你會更加去向入邊去睇翻自己，其實係一個咩人咯。向內求咯。係啊，就係你會通過呢件事發現，原來我係會去做呢個拉掣嘅。或者原來我係點都唔會去做呢件事情。有啲人可能天生就係去做拉掣嗰個人。係，所以但係你唔去創業，你就遇唔到呢啲事情，你就永遠都唔知道原來自己嘅價值觀或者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咯。都係去反映自己嘅內心。係啊。創業可以更加令你更加認識自己，其實係一個咩人？就係你更加去知道人性呢樣嘢。明白。好，咁真相4，我再總結出嚟嘅就係越講越咩喎？你呢啲會唔會好難㗎？呢啲題目唔會，都係你真真實實經歷過嘅嘢。其實利潤係幻覺，現金流先係氧氣。即係其實好多公司倒閉都唔係因為賺唔到錢，而係因為資金鏈斷裂啊嘛。咁其實呢樣嘢你又點睇咧？哇！我覺得咧，以前我覺得呢樣嘢咧，咪我認知唔到嘅時候啊，係啦，我淨係聽呢啲各種成功學啊，呢啲教你啲經濟就成日都係講話，都係成日講呢樣嘢噶，就話不求利潤，跟住先現金流先啦。你用任何方法先賺到個現金流先啦，嗰啲係咪？係啊，而家經常性。但係實際係咪咧？我而家唔係咁諗喎。你而家唔係咁諗，點解咧？我而家覺得，既要有現金流，亦都要有利潤。佢係一個之後要還要，就是得㗎。我覺得這就是考驗能力的時候了，就是你是不是能做到平衡，或者把他們的距離拉短一點，就是他們的距離不是，我覺得你今天問的問題是非黑即白，都不沒有非黑即白的這個。當然啦，有我擅長總結呢啲非黑即白嘅嘢，好難。你擅長幫我去揾灰色地帶。我覺得而家點解咁咩嘅情況底下，就係大家可能做咗好多呢個，淨係睇重現金流，跟住冇去蝕錢都繼續做。係，跟住咧戰略性虧損啊！我哋成日經常聽到呢個。係啊，咁虧到最後你咪乜都係啊！但係現金流而家唔係咁容易，你就但係因為就係因為困難，所以大家淨係會睇到眼前，我活落嚟就得啦，唔好諗咁多啦，就甚至傷害同行、傷害客戶嘅事情，我都做。我只要今日翻到嚟錢，我能夠活落去就係勝利。
其實呢種合理嘅利潤係應該㗎，我覺得。合理有利潤，但係問題而家就係大家惡性嘅競爭啊，即係都唔諗我就唔賺錢，但係我要嘅係生存落嚟。其實呢個都幾扭曲嘅呢個。唔係啊，但係問題你有咗現金流，你就真係可以生存落嚟嗎？現金流係點樣嚟啊？就係從邊度嚟啊？所以我咪話啲人而家諗唔到咁遠咯，佢哋淨係會諗我今日有酒今朝醉，即係我淨係諗住我聽日可以出到糧俾員工，我聽日可以交到租就得啦。跟住我都唔諗我嘅產品，唔諗我係咪有合理嘅利潤，就係你啱先講嘅，應該要有合理嘅利潤。但係佢唔諗呢啲，我就係去惡性競爭就得啦。佢其實係好難形成一個閉環，形成一個長遠嘅可持續性嘅發展。定係我嘅金融知識唔夠，所以冇辦法理解呢樣嘢。我覺得唔係，我覺得並唔係越識得金融嘅人，越識得呢個理財嘅人就越叻，而係反而金融。我覺得切合翻呢排成日講，即係你都有同我講嘅九支離火運，更加令其實慢落嚟啦，令大家認清楚自己嘅需要，即係客戶又好，即係人類又好，去認清楚企業都係咯，係啊，有冇咁多需求，我有冇必要有呢啲嘢，所以導致咗成個生產生活嘅活動都降低咗之後，就會令好多企業啊，令我哋啲老闆去諗，其實呢樣嘢係咪真真實實要需要嘅嘢咧？我哋就唔會諗咁多資金咩，我哋只會希望將啲嘢聚焦翻喺個產品，聚焦翻喺啲內容，聚焦翻喺人本質嘅需要上面咯。好似以前咁樣咧，啲人做企業咧，我哋啲人就睇，哇，你好大啊規模，你人好多好大好犀利啊，咁樣就覺得佢好似好成功咁樣啦。但係現時今何呢樣嘢竟然之間係個偽命題啦。而家好提倡個人創業者，同埋咧佢做細，但係佢係有利潤，跟住佢活。他持續在輸出，明白，可能對社會仲更加有用。係啊，跟住咧，可能嗰啲虛胖的，可能他不健康。明白，係啦，所以我哋唔好淨係去關注呢個現金流啦，更多希望將你嘅能力幾大，你就盡量去做到咩，跟住。慢慢去進步。哎呀，我覺得我而家講緊嘅嘢同現今嘅價值觀有啲唔同，係咪？但係啊，成日叫人快啲。冇，其實更加多應該將希望我自己啦，唔好講其他人，就係將更加多嘅時間啊，放翻喺自身。真係自己嘅一啲諗法啊，自己點樣去打磨好翻自己嘅能力啊、產品啊呢啲嘢度咯，冇諗咁多，其實虛無縹緲嘅嘢先，係啊，係啊，我都覺得係，要有一定嘅利潤嘅，呢個我覺得係做生意一定要有利潤，亦都係要有即係生活落去先可以嘅，係啊，而且你有一定嘅利潤嘅情況底下，反而係嗰樣嘢反而係成立嘅添，真係你呢個買賣反而仲會係成立嘅，係啊。咁真相5我亦都總結咗出嚟啦，其實，究竟係產品重要啊，定係營銷重要？即係好多時候我哋以前成日都會有講一個，只要產品好啊，酒香不怕巷子深。其實呢句話你點睇呢？其實係營銷重要啲啊，定係產品重要啲？因為你係一個產品嘅人啦，係咪？你係做產品嘅。以前嘅我咧，肯定就係隻眼淨係睇到產品啦。而家嘅我就唔係咯。點解咧？唔係，因為營銷都好重要噶。營銷好重要，營銷都好重要噶。即係其實兩者係密不可分啊！係啊，即係你有好嘅產品嘅時候，你亦都要有相應好嘅推銷、營銷嘅推廣。呢樣嘢就係我講嘅嗰個感覺啦，就係冇話標準嘅，佢只係令你喺一個白色同黑色之間去盡量做到嗰個平衡啫。嗯，有啲似嗰個八卦圖咁啊。
即係一陰一陽，其實都係係真係啦密不可分，唔可以。你嘅產品好嘅時候，你嘅營銷唔好嘅時候，你麻嗱臨你嘅營銷上去咯。產品你就先咁樣先，你營銷嗱臨上去咯。其實等佢達到一個平衡度先啊。咁你營銷好，你嘅產品唔好嘅時候，咁你咪又去產品咯。就是明白。又要有個流動性，其實係無常嘅呢樣嘢，係咁變嚟變去嘅。其實係咪就有啲似我哋而家其實點講咧？即係話，我覺得我哋10幾年啦，我同你冇真正走出嚟去宣傳過我哋自己嘅。其實我哋品牌都係我哋嗰個產品啦，係咪？所以我覺得我哋而家要走出嚟去講俾大家聽。所以其實我哋依家要用 Media House 算係個營銷嗎？算，當然算啦。我覺得打廣告時間到啦，就係至少令人哋知道我同你係邊個，之後再去諗你背後係做啲咩嘅咯。係啊，呢個其實就係一個潛移默化嘅過程。我尤其覺得而家所有嘅嘢，我睇所有嘅嘢，我覺得係咪真係年紀嘅問題嗎？就係佢冇絕對啊，冇絕對係，同埋冇絕對嘅差，冇絕對嘅好，係都冇絕對嘅壞。明白啊，好，同埋冇絕對嘅善。好，明白。咁真相錄咧，我亦都總結咗，其實你嘅客戶裏面，其實你並不需要討好所有人咯。係啊，因為其實係啦，你只需要去討好你認可嘅客戶就得啦。即係唔係所有嘅客戶都係你嘅客戶，你只需要去做翻好。呢樣嘢都係我哋嘅經歷啊。係啊，我記得一開始創業嘅時候咧，就有一種因為你仲未有客戶啊嘛，你就會想服務更多人，所以乜嘢狗屎垃圾你都立嚟維護啊咩咁樣？因為我唔知自己啊，嗰陣時依然都係唔知自己。跟住咧，你只要有客嚟，佢想要乜，你咪幫佢整咯，都係咁樣嘅。明白。係我哋嗰陣時係做定製開始噶嘛。係啊，記唔記得啊？記得。因為當你冇你自己嘅嘢嘅時候咧，你就全部嘢都係以客戶嘅需求為主。但係咧，當你做到一定程度嘅時候咧，你會發現你自己其實更傾向於其實我覺得都有啲似揾朋友啦，揾一樣㗎，即係要同樣價值觀相同嘅人。因為我都試過好努力做到非常之好，或者我用咗10分，用咗12分嘅精力去做某一樣嘢，但係人哋依然都會有唔滿意嘅時候㗎。咁當然啦，但係咧，亦都有啲人好好嘅，有啲客戶非常之好嘅，就係我可能自己冇做好，但係佢哋偏偏會覺得你已經好好，仲會去鼓勵你。係覺得每個人性格都唔同，咁你遇到呢啲客戶就要感恩啦。係啊，我就會覺得我非常之幸運。係啦，係啊，而且佢更加多鼓勵你去做你自己添。所以選擇客戶咯，我覺得要選擇客戶。要選擇客戶，淨唔係話所有人你都要去討好，係咪？好難啊，因為如果我所有人都討好嘅話，我就會越嚟越唔知自己係邊個啦。因為喺我嘅以前嘅印象裏面咧，成日都要做個就係你講嘅做個好人咧，就會咩人你都要去討好，做個好謙虛嘅人啊咩。但係其實佢哋講乜你都係啊，係啊！但係而家我發現00後或者咩，其實活得好通透，而且慢慢覺得佢哋真係好犀利啊！即係我唔需要討好任何人，我都甚至佢哋犀利到咧係連嗰啲專業人士，佢哋都一樣可以同佢。冇錯，喺佢哋嘅腦裏面冇專家呢回事，冇權威呢件事，佢哋只會信自己咯。其實呢樣嘢喺我哋以前80後嘅認知裏面，會覺得哇，咁樣係好自大、好自我啊。其實都，但係反而而家我覺得喺度改變緊，真係。因為你好神奇㗎，當你冇俾人哋去你冇按人哋嘅方式去做嘅時候，
你就更加清楚自己係做咩噶嘛。但係如果你仲有一個能力就係說服到人哋同你一樣嘅時候，咁你就真係成長咗啦。我覺得。好明白。咁繼續，我哋真相七嘅係，其實創業好多人話係自己做啦，即係我有啲朋友咪打工佢話，唉，你真係好羨慕你哋創業啦，係咪？好自由啊，即係為自己而努力，為自己而賺錢。但係其實我發現創業係咪令到生活仲更加失去咗好多嘢咧？公司會唔會捆綁咗你好多咧？即係你令其實呢個你講啱啊！係啊，呢樣嘢我都喺度總結，喺度諗，其實呢啲先係真相，未必係話創業就係為自己幹。呢個嘢有啲似佢哋嗰啲咁啊，即係一對情侶拍拖拍咗好耐，可能嗰個男方啊或者女方身上有啲缺點，跟住嗰啲人就話結咗婚就會好噶啦，結咗婚咩？錯嘅，呃人嘅呢啲嘢，就係結咗婚佢依然都係佢，就同錯一樣嘅咋，就係你企喺圍牆之外睇，就以為係會好自由啊自己咩？但係你真真正正行咗入嚟之後咧，你會發現就係、其實係唔同噶，你會更加失去咗自由，會唔會咧？又唔可以咁講。我覺得佢係一個階段，就係你創業嘅時候，你就係一入到去，你就可能係由一個本身以為會變自由嘅地方，係啦，因為從一個朝九晚五嘅地方變到一個其實冇係你自己規定上班時間嘅地方。係嗰陣時你會覺得好自由。第一個階段你係覺得好自由，第二個階段咧你就會覺得好唔自由，越嚟越唔自由，越嚟越辛苦，越嚟越捆綁。跟住第三個階段，我覺得我而家慢慢要去嘗試緊經歷一樣嘢，就係其實佢會令你更自由。哇，很特別喎，這個想法。唔自由係因為係咪當時因為好多嘢全部要你講一個嘢係，所以你有一句話就是很玄的，就是我以前學畫畫的時候老師跟我說的嘛。就是你要畫對面那座山，第一個你看山的時候，那就是山，第一眼。但你第二眼的時候看山的時候就不是山。明白。第三眼的時候看山，它依然還是山的那種感覺。太高深啦 ，get 唔到我哋呢啲嘢，但係我去嘗試下去理解。有呢種感覺啊，就係嗱，一開始你想逃離呢個朝九晚五嘅啲體制入邊嘅生活，明白？你有種細路仔好想自己可控自己嘅嗰種嘅時候，依家我哋仔仔3歲嗰時咪有呢種好有自我意識嘅時候咧，想乜嘢都自己試嘅時候。咁有呢個機會嘅時候，咁咪能脫離體制咪脫離咯。即係一個美好嘅願望。脫離平台咪脫離平台咯。但係實際又未必係咁。跟住咧開始創業啦，創業嘅時候就覺得哇好開心，我終於脫離咗嗰個咩啦。但係發現原來我要面對嘅問題更多。係啦，你有平台嘅時候，其實平台為你創造咗好多好多好多嘅機會噶，同埋你翻工嘅時候，你嘅諗嘅嘢比較偏單一啲，冇咁複雜。跟住你生活冇所謂噶，我有做嘢，老細發工資咪得咯。但係你到咗你到咗創業到後邊嗰個階段嘅時候，真係你要越嚟越覺得唔自由啦，因為你要發現原來呢啲所有嘅嘢都係要自己去做啦，去做係啦，所以你會更加失去咗時間。平台俾到你嘅資源啊，你嘅身份又好啦，你嘅資源啦，金錢都好，全部都冇晒啦。係啊，要你自己去重新建立咯。哇，嗰陣時我就會覺得好痛苦。呢個時間大概係疫情嗰段時間咧，尤其明白。係疫情嗰段時間，我會覺得哇，點解我咁？你記唔記得我哋啱啱創業嘅時候，我仲冇咩感覺，但係到咗中期嘅時候，我咪成日同你講話，唉，好後悔啊，有啲想去翻工啦嗰種感覺咧，成日話我要去翻工，係翻工賺錢仲好啊，係咪？咁你而家呢個階段咧？你啱先講話有第三個階段。係啊，第三嘅呢個階段，我覺得有個萌芽啦。就是我現在會思考，現在我會去上班，我說我覺得不會了。
係冇人請你係嘛？都有可能啊，冇人請我，冇人再太老請你啦。係啊，係咯，唔請嗰啲老人家噶嘛，而係家話35歲以上都唔請啦。好啦，唔係，係我覺得原來咧自由係有唔同嘅嘢噶，即係我覺得我而家可以主宰我自己嘅工作，係命運係嗰樣嘢啦，就係好神奇嘅一種感覺啊！我前幾排咪頹頹地咁樣嘅，其實都有喺度諗呢樣嘢。明白。就係你究竟就係依然你要諗通咯？你覺得咩係命運先？係啊，所以我而家就有呢種感覺啦。其實創業都令我更自由咗。明白。係啊。好啦。咁繼續真相8就係我哋經常會講噶啦，踩中風口嘅話，豬都可以飛啊！冇踩過風口喎。我哋冇啊，答唔到你呢個添。錯失趨勢嘅話，就其實天才都枉費嘅。所以就其實同啱先嘅嗰一點都有啲咩？其實就係時機啊、趨勢啊，係咪真係即係選擇比努力更加重要啦？即係我哋唔可以逆勢而為啊嘛，所以一定係要順勢而為。係啊，我覺得呢樣嘢係噶，我哋就係冇踩中過，我哋嘅認知令我哋冇踩中過風口咯。其實係咪啊？咁好啦，咁過去嘅嘢其實發生咗，而且嗱，我仲想講嘅就係我哋創業咁多年，身邊同我哋一齊創業嘅，我哋遇到好多人，係咪？係啊，我哋都認為佢哋係好有才華嘅天才，對比我哋係啊，冇錯。有時我都諗唔明噶，就係咁叻嘅呢個人咁犀利嘅，但係行下咁，人哋其實又冇繼續啦。會唔會冇繼續先係正確嘅選擇？會炒開你，會，因為咧，我覺得太多人將創業呢樣嘢咧掛了太多好好嘅要祛魅對。它只是一個生活方式的轉變而已，它只是你的一個生活體驗，另外一種體驗而已。說不定我不用創業，我過得更爽啊，也有可能。咁係啊，咁係啊。或者我也會，我一邊上班，可能現在都是打工皇帝，也很牛逼，冇錯，也很開心。所以唔好將創業呢樣嘢當係一定要做嘅事情，佢係一件好普通嘅嘢，係唔係話佢係好好嘅嘢？明白，係啊，不要把它當做好美好。所以啱先講到就係咁順勢而為啊嘛，即係咁會唔會可能真係啱先講嘅就係可能有佢哋即係好聰明嗰班人就意識到其實而家可能唔係好適合創業，佢哋就寧願躺平。就啱先你講嘅，點解佢哋咁叻啊？咩而家選擇咗退一步海闊天空咧？可能都係佢哋會分析到接下來未必係一個合適嘅時候啦，係咪？呢排唔係話躺平嘅都贏咗咩？冇錯冇錯。係啊，嗰啲冇買樓嘅咪贏咗咯，佢哋講嘅。咁買樓另一個話題啦，係啊，另一個話題啦，係咯。反正我個人認為咧，就接下來嘅風口咧，其實都係即係一個人可以賺錢嘅一種小生意，就有啲似個人嘅 IP 啦。咁呢啲我相信好多人都喺度講啦，同埋一個人可以做嘅，即係你去做視頻啦，做博主啦，係啊，好似我哋而家咁，其實就係小團隊、小嘅精力、小嘅範圍去可以去創造嘅呢種價值，係咯，係啊，呢個就係我覺得接下來我覺得我希望去做嘅事情啦，即係細嘅一個成本可以產生到反而可觀嘅。可以可持續嘅利潤係啊！以前成日都講話唔好單槍匹馬啊嘛，一定要組成一支軍隊咁樣。但係而家反而係一個人可能就係一支軍隊。咁你呢個個人能力要強嘅喎。係啊，真係要好強。所以而家即係可能唔一定話要好專，但係每樣嘢都要識啲咯。咁其實每樣嘢都要識啲啊。係啊，我成日都講真係。你就真係每樣，但係我唔係喎，我覺得你係好專業人士嚟嘅，專啲都係一件好事嚟㗎。有時候自己冇能力一個人做晒所有嘢嘅時候，反而要去同人哋，我同你唔一樣喎。係啊，我反而希望係可以。我咪同你合作咯。我哋兩個人係一支軍隊啊嘛。
我哋兩個唔同嘅人，我思維唔同，但係我哋可以產生到唔同嘅產生到好好嘅化學作用。咁其實我反而係覺得一個人佢唔使咩都識嘅情況底下，佢如果淨係好努力咁樣，或者佢自己自身某一方面好專業嘅話，只需要同人合作就得啦，唔好話做咁多嘢咯。我覺得係咯。明白。係啊，而且係而家咧，我發覺個市場變得係點咧？反而人同人之間嘅聯繫咧，咪人哋話越嚟越少嘅，越嚟越咩？但係其實我覺得唔係㗎，係因為我反而覺得係越嚟越公平。即係越嚟越平等。因為信息差越嚟越少嘅情況下，就會越嚟越公平啦。係，同埋越嚟越平等咗啊！係以前可能話我哋做老細又要請，即係好多人係從屬於你嘅呢個團隊咁樣去，以你為主咁樣咧。而家唔係㗎，而家係每個人都係就係唔好平等嘅一種合作嘅模式。冇錯，令你同人之間嘅嗰種溝通能力又好，或者同對方嘅一種連接嘅呢種能力又好，一定要去打磨呢樣嘢添，我覺得。咁呢樣嘢就係我想講第9個真相。其實就係好多人咧去聽咗好多課程，睇咗好多書，但係其實我覺得不如去練好自身內心，即係心法啊，即係抗擊打能力啊，就係你啱先講嘅戰更戰，即係點樣去鍛鍊自己嘅內心咯。其實就係你啱啱講到嘅呢一個點。其實我覺得自己點樣去揾養先法嗰啲啊，冇錯，其實真係自己點樣去克服呢種困難嘅嗰種能力啊，其實先係最重要嘅。作為老闆嚟講，即係作為甚至唔係老闆啦，即係而家嘅人。即係好講好多，有好多咩心理疾病啊，有好多抑鬱症，其實都係出於內心，所以更加喺一個咁嘅年代，即係九子離火運又好，一個咁嘅動盪嘅年代又好，更加要修煉嘅，其實就係自己內心啫。並我覺得唔需要。咁咩叫做內心啊？咩叫心法啊？你覺得心法係點樣形成嘅？呢樣嘢有冇諗過啊？我覺得最重要都係放下嗰種執念咯。係啊，即係其實成功真係唔係淨係得一種定義，即係唔係話淨係一定要攞到錢，唔係淨係活着就係要一個模板。我哋嘅目標就係李嘉誠，我哋一定要點樣往佢咁樣行。呢樣嘢係我覺得自己要俾自己一個心理暗示，就係我哋可能係一個普通嘅人，我哋可能活着係就係同人哋唔同，我哋可能就係要經歷呢啲嘢，要話俾自己聽咯。要說服自己，有啲人咧，佢係冇咁幸運噶，即係有啲人可能係原生家庭，佢本身就有父母嘅引導，令佢嘅心力好，個能量好強。即係我哋成日講噶嘛，可能你行唔使行咁多彎路，就可能係你父母已經行咗彎路，或者踩咗啲坑，話俾你聽，咁你咪唔使行咁多彎路。但係始終有人要去踩呢個坑，咁總結咗呢個經驗，你呢個家族先會話可能唔使去踩坑。咁有時我都會諗，我哋自己去踩呢個坑，咁我哋係會總結到一啲經驗，話俾我哋嘅呢個係幸運嘅人，佢可能有原生家庭俾到呢啲嘢你。冇錯，但係咧，我啱先未必點解話要去修煉一下同人連接同埋去溝通嘅呢個能力咧？因為當你冇咁幸運，你嘅原生家庭會俾到呢啲嘢你嘅時候，你其實係可以嘗試我覺得你要去訓練啱先我講嘅嗰個能力，就係你會連接到更多唔同嘅人又好，可能某個人係你嘅貴人，佢會話俾你聽呢啲嘢咧。所以就係要識多啲人啦，係咪啊？係，甚至你可能睇書，如果悟性高嘅人睇書都得嘅。哦，即係你啱，其實你係，所以我同你都係有啲我覺得睇咁多書，不如自己咩？我覺得有啲人冇咁幸運嘅，就要睇多啲書，其實係啱你啱。有啲人真係冇咁幸運，可能冇人教佢呢啲嘢咧。係咪？咁冇錯。咁你就要自救噶咯。咁其實係啊。係啊，你自救你要有方法自救啊嘛。咁所以有時去上一啲課程或者睇一啲書都係好好。所以你唔可以話人哋上課唔得，係因為佢哋冇辦法咩？佢只係揾到一個途徑，覺得呢個途徑可以令佢又救到佢。
佢咪要去上課咯。佢有錢咪俾錢上課咯，冇錢啊或者係唔想同人哋有太多咩，咪買書嚟翻嚟自己睇咯。所以都係要終身學習啦。係咪？係啊。咁你即係有啲人好似你咁，你會中意睇書啊，去上一啲課程或者，但係好似我咁，我中意睇電影去咩？電影都係一種可以修煉嘅感覺嘅，係咪啊？都係每個人諗法唔同啦。咁所以最後啦，今日就係10年啦。你點樣去定義？其實你行到今日，你有冇對成功呢個定義係變咗，定係仲係依然同10年前嘅諗法一樣咧？我覺得我對成功嘅定義已經變咗啦。變咗啦，係咪？我感覺上係變咗啊。變咗咩咧？首先創業前又好，或者係我啱啱接觸到呢個行業嘅時候又好，我會覺得啊，嗰啲有好多個部門啊、大公司啊咁樣嗰啲就好似係一種成功嘅感覺，或者係我喺媒體上面見到嗰啲設計師明白啦，好光鮮亮麗啊，嗰啲俾個舞台燈光啊吸引你嗰啲。可以做到嗰啲就係成功，係啦，好似好成功咁樣。咁你而家對呢啲嘢係啦，肯定有點祛魅了啊！祛魅這個詞真的很好。對，我覺得有點祛魅了，就是我覺得他們代表着一個短期的一個成功，但它並不代表着人生的成功。而且它只是一個很片面很小的一個點而已，所以我覺得，但係我會更加變得更加敬佩嗰啲我以前喺媒體見到嗰啲設計師咧，做到最後一刻依然都喺度工作嘅呢啲名設計師佢哋嘅狀態。而唔係淨係睇到佢光鮮亮麗嘅，你睇到好多好似阿瑪尼咁樣，佢嗰啲嘢咯。係啊，好似佢哋真係到咗80-90歲啦，佢仲喺度做緊呢樣嘢，喺呢個行業度做緊努力。明白。我會覺得哇，佢持續咗一生喎。明白。係啊，嗰啲呢啲人都犀利啊，我覺得。係啊。佢哋點解可以咁犀利嘅？我覺得。咁其實我再做一個總結啦，就係我淨係覺得咧，呢幾年啦，發生好多事情，社會上令到人清醒咗，令到人慢落嚟去思考咗自己係乜嘢呢樣嘢，即係真係成功，真係或者呢個詞或者呢個動作。係每個人解釋都唔同嘅，你問100個人一定都會有100個解釋嘅，亦都冇同啱同錯，只係適唔適合自己。而且我覺得佢係階段性㗎。冇錯啊，就算係同一個人，可能你講嘅唔同階段，佢對成功都會有唔同嘅諗法。可能我而家講緊係呢種感覺，可能聽日又變咯。係啊，哇，變得咁快，聽日就變，可能會隔5年後咯。5年後我可能又會有另一種體會啦。係啊，我覺得係咯，因為所有嘅嘢都係要你。有經歷就係啱先講嘅，你有經歷，你有努力過，或者係你要行咗先，咁你先至會有新嘅一種認知或者體驗，你先會得出新嘅呢種。你啱先講嘅呢樣嘢，可能你今日問，我覺得你今日問嘅呢啲問題都幾好啊。可能隔5年之後又再放翻出嚟，我哋係有另外一種。其實我覺得都係嗰句啦，唔係話俾觀眾有咩唔一定話有咩啟發啦，最主要係我同你可以去復盤一下我哋自己嘅10幾年係咪啊？踩過個坑，用我哋自己嘅諗法。幾好啊，俊哥今日嘅話題。14年創業，連續創業者。講外星人都幾好。點樣去即係點樣去睇創業呢件事？係啦，好啊，咁我哋今日就到此為止。咁。歡迎大家下次再關注我哋。異想天開暢遊天地啦！異想天開暢遊天地，Your Media House 嘅觀眾，拜拜，多謝晒，拜拜。